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招牌菜香草奇脆芥末元貝黃。呢道餸咧喺香港嘅餐廳一般都係食唔到嘅，咁大家翻屋企可以試下整出嚟啊！好，咁今日咧就煮我哋嘅招牌菜啦，香草奇脆芥末元貝黃嘅。咁首先咧，元貝啦、茄子粒、靈芝菇、預先炸好咗嘅米，同埋呢個秘製嘅香草汁。咁呢個汁入邊咧有麵粉啦、奶油啦，同埋香草嘅，同埋要落呢個日本芥辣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開始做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啲元貝咧就飛水。水滾先好落喎，逢真海鮮嘅嘢，飛到佢七成熟左右就得㗎啦。拉油嗰度咧，一定要用猛油，好猛油，去鎖住帶子入邊嗰啲水分啊，就得㗎啦。好，拉到佢金黃色。然之後咧，茄子同埋靈芝菇咧可以放埋落去，拉到佢少少金黃色咧，就放埋啲炸過嘅米落去，掘開佢，等佢啲油可以疏一疏佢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爆呢個料頭，再加埋我哋秘製香草汁，加少少水落去，開翻佢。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少少味粉。咁我哋呢個餸嘅重點咧，就係 wasabi。好啦，咁將佢撈勻咗咧，就將所有食材放晒落去。最後記得唔好開火喎，一開火咧，嗰啲米咧就淋晒㗎啦。就咁兜勻佢啫。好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而家呢道餸就整好啦。首先咧，個蘋果咧其實係辣嘅，我又預先醃製好嘅。咁帶子嗰度咧，記得一定要猛油去炸佢啦，同埋啲落咗汁之後咧，記得唔好開火，就咁兜佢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米就會淋晒㗎啦。咁呢個菜嘅味道咧就好特別嘅，好多人都未試過呢個味道㗎。咁大家可以按照呢個方法喺屋企試下啦。如果好味嘅話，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啦。如果喺屋企嫌麻煩煮嘅，可以嚟呢度金玉滿堂揾我貓哥，等我煮俾你食啦。